咁咧，多區嗰個咧，先，因為佢要首先你有人入咗去先啦。我哋呢度入咗去先。係，即係要閂門咯喎。嗯。啊，係喺呢度。閂門嘅。嗯。咁咧，其實佢理論上咧，你就要喺個場地嗰度啦，揾咗3支呢啲嘢出嚟先嘅。係啊，呢個係任務，即係任務 game 入邊啲嘢嚟嘅。揾咗3支呢啲嘢之後咧，咁就再將3支呢啲嘢咧擺落去呢度。係啦，咁就應該係，咁就開咗門啦。即係要個犯人先喺裏面。係啦，之後即係鎖咗佢入去先嘅，我開門鎖咗佢先嘅，即係嗰3支嘢咧就會我再擺喺場地嗰度。咁首先你哋要揾咗出嚟先啦，揾咗出嚟之後再將嗰3支嘢遞俾佢，咁佢喺入邊開。OK。係啦，出邊就只可以得我張卡開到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去 C 區。C 區嗰個咧，我記得係真係揾張卡咯，因為揾完張卡就呢度開。入邊係冇嘢冇得開嘅，即係都係攞嘢或者救人。係啦。咁裏面個人咪好慘咯，瞓喺裏面。梗係啦。OK。可以關嗰啲幽閉恐懼症嗰啲入去。咁嗰啲叫虐待。嗰啲真係唔可以關入去。OK。係咁撳個8字咧，佢呢度就開到噶啦。都係一個密室。咁咧入邊都有嘢要撳嘅，咁咧入邊嗰啲字咧都係咧喺個牆度揾線索，揾完線索之後咧就俾佢試。咁入邊密碼咧就係3，我有去3個門。密碼我哋唔好話俾人知。哦。但係總之撳咗密碼。係啦，呢度撳咗碼啱咗啦，咁呢度就可以開門啦。咁就先就，即係咧就話咧先有個人喺呢一間房裏面。係啦，又係俾人鎖咗喺入邊嘅。係。之後出邊嘅人就要揾線索去開門呢度。好，你呢度咧就先會有個人揾入去裏面，咁跟住咧就出面揾啲資料，揾啲線索，咁啊嚟呢度解密就嗌佢，或者可能喺個頂嗰度，喺個頂窿嗰度嗌，佢聽到就聽啦。咁跟住就佢開到就開啦，就係咁啦呢個，開到呢度大鐵門。好，我哋去下一個。咁首先呢兩碌嘢咧，首先又係要揾呢兩碌嘢出嚟先嘅。呢兩條線。係啦，呢兩條匙，你冇呢兩條匙咧，開唔到呢度門嘅。咁咧，唔係呢個窿，係呢度。sorry，下面嗰個。係啦，咁呢個要擺咗落去先啦。咁我記得仲有一個位嘅，等陣啊。哦，唔係呢碌。哦，仲有分。哦，唔係，冇分嘅，我只係佢個頭係唔係圓碌碌。好，咁之後仲有一碌咧，我記得喺呢度。都係呢度附近嘅。咧就係呢度就係另外一個機關嘅開關掣，咁要2個機關一齊開，一齊轉先可以開，先至可以開到頭先講嗰道門。